嗰個1075咧，我驗咗車㗎啦，嗰個排保同埋嘢交翻咗俾你睇下幾錢，我買埋嗰個排位數。攞個包2萬幾蚊，點知唔記得通知人哋走去上個幣頭又無啦啦又叫2萬幾蚊，我哋咁個爆燈證。好多古怪，嗰啲人食煙又唔買煙，又見到人攞煙喎，嗰條撚樣啊！有咩好似阿雞個咁樣嘅孤寒嗰種嘢？係咩？佢啲成日話雞個孤寒係咪？孤寒20蚊都唔肯出。20蚊上次你佢有我聽阿嫲講嘅。屈佢。阿大飛哥同大飛手同阿嫲講嘅。屈佢200蚊買啤酒已經1664，佢已經屌你老母細路豆都冇撚差糧喎，我哋仆街。咁孤寒。係啊，成個月冇朝頭早同我打招呼喎，我以為佢死撚咗添啊！跟住打招呼啊，我話你個仆街未死嘅咩？屌你老母！呢次佢都有份去喎，仆街啊！好累啊喎，我冇累啊，係咪嗌佢唔好嚟啊？叫佢嚟醫堂，都冇攞過咩嘢嚟食啊！成日攞條命啊！阿邊個仔滿月啊？佢冚家鏟都包利是俾人，就俾阿爺屌柒佢。你嚟得，咦冇走啊？冇。